嗰度你裝咗嗰個塵網嗬。係啊，聽啲車友講就話啲垃圾如果唔裝咧就係飛集佢啊嘛。今日呢台 Tesla Model Y 嘅車主咧過嚟做保養啊，專程洗下個散熱網喎。車主咧應該好錫車嘅，前邊咧專登就裝咗個隔塵網喎。裝咗隔塵網咧，應該入邊會好乾淨先係嘅。點知我哋拆開嚟一睇咧，入邊依然都有垃圾㗎喎。雖然裝咗隔塵網咧就會隔住咗一啲大嘅垃圾，但係裝咗隔塵網咧就會影響台車嘅散熱㗎喎。大家都知道啦，電車咧對散熱嘅要求好高㗎嘛，一旦散熱得唔好咧，就會直接影響成台車嘅使用壽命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使用個環境啊唔係特別惡劣嘅話咧，廖姐都建議你呢啲隔塵網咧能夠唔裝就唔裝啦，定期清洗下呢個散熱網就 OK 㗎啦。空調濾芯咧都同樣好重要喎，唔單止影響我哋人嘅健康，而且咧空調濾芯一旦邋遢堵塞咗咧，亦都會影響我哋個空調熱風嘅散熱啊。所以我哋空調濾芯咧定期更換就好重要啦。空調濾芯啊，成套6個喺官網上邊咧要成1000幾蚊㗎，喺我哋呢度啊1/3價錢都唔到啊！經常定期更換嘅話，唔單止對車有保障啊，對我哋人更有保障啊！又搞掂呢一台啦，交車。